今日就係星期二啊，無啦啦有日假期，咁啊唔嗲唔吊啊，得閒冇嘢做，喺屋企啊專登揸車嚟到Half Moon Bay啊，離我哋屋企大約16米車度啦。啱先 check 過咧，蟹 season 就未到，睇下有咩海鮮買啦。都成大半年未嚟過啦。今日就19度啊，攝氏，聽落去就好似唔係咁凍，但係其實有啲寒啊，有啲風。天陰陰啊！啲交通咧都唔係咁暢順噶啦，所以我哋嗰陣時住 Half Moon Bay 咧，知道晒啲交通情況咧，就知道如果好天日頭好天，真係唔好入嚟啊，實塞車。咁今日可能星期二啦，又係好似我哋咁樣，好多人係諗住話，得一日假期冇咩做，咪去啲近啲嘅地方啦。如果咁樣塞法，大約起碼多20分鐘車先到。哇！睇聖誕樹。仲有個半月就有聖誕節啦，啲天氣咧就成日都係陰陰沉沉，間中都會好天嘅，但係大部分時間都係啲陰陰沉沉啊、寒寒啊，甚至乎喺一日入邊咧，晏晝12點啊開始有太陽啊，跟住到3、4點咧突然間陰天㗎啦。住喺 Half Moon Bay 咧就真係冇乜節目㗎啦，如果你除非你中意。種下花、種下草咁樣，都有啲大節日嘅，即係好似3月份咧就有啲滑浪嘅競賽啦 ，Halloween 就有啲咩嗰啲叫Pumpkin Patch 係咪啊？咁啊多嗰啲咁嘅日子咧就真係我又唔會出去，亦都唔會，就算出咗去都要夜晚先敢翻入嚟屋企嘅，大佬真係塞車塞到爆啊會。其實啲車係車流係喐緊嚟㗎，可能啲人入嚟咧即係。揸去 Half Moon Bay呢條路咧，係好多嗰啲彎位啊，啲人可能唔敢掟彎，同埋好多大貨車咧，即係心理上揸慢少少啦。我中意喺度掟彎嘅。有冇試過喺度單線抽頭啊？試過1、2次啦，唔好逆線抽頭啊，好危險啊！其實都唔係好塞車，咁啊一陣間都唔使15分鐘已經揸到嚟 Half Moon Bay 啦。高估咗，哇！好大浪啊！我睇到啲浪真係好大啊！睇下咩魚買先。咁我哋睇完魚先至睇下有乜嘢食啦。隻雀幾開心，裝個窿啊又。真係士馬他啦，個 board 冇寫住賣乜嘢魚啊，唔知冇嘢賣咁樣。我都行下咯，冇計。睇漁船。我哋以前住喺附近呢度咧，就真係成日落嚟呢個碼頭嗰度咧買魚嘅。嗰陣時買魚咧係好平㗎，唔係好似而家咁樣。佢哋知道多好多遊客入嚟買嘢咧，就分分鐘有時貴過出邊啊。所以要識講價啦。難得有一檔寫字喎，賣三文同埋 tuna。其實我住 Half Moon Bay 咧，有試過幾個奇景㗎，就係有一個奇景。第一個奇景咧就係好多水母啊！嗰陣時好熱啊，啲水母咧，成灘水都係嗰啲水母嚟嘅，係真係唔係誇張啊！真係遮住晒啲水啊！第二個奇景咧就係嗰啲海星啊，橙色嘅海星咧，熱咧又出晒嚟，好耐啦。你睇唔到啲 wave 咩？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。咁咧嗰度嗰等 building 咧，以前咧都會開嘅，有啲魚賣嘅。我最記得就係。真係好鬼抵嘅，10蚊一條嗰啲左口魚啊，即係比目魚啦，係好大條啊，基本上好似我肚腩咁大條嘅面積，10蚊雞啊！而家當然冇咗啦，而家講緊起碼15年前嘅事。啱先我哋商量喺度諗住話食咩晏晝啦。其實呢度 Half Moon Bay有間好出名嘅fish and chips 咧，我哋次次都去食嘅，係幾好食嘅間嘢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就話 no。要出翻去市中心，即係出翻去我哋屋企附近度食嘢。如果係真係咁樣嘅咧，我哋揸成半個鐘頭車入嚟咧，基本上唔使10分鐘又要揸車走。而家搞掂數啦，去嗰度入邊咧有個新嘅酒店咧，入邊有啲小食嘅，都睇下嘢啦。而家就去前面呢度咧，有啲咖啡檔啊、小食檔咁睇下嘢啦。有一間賣糖嘅幾好食啊，次次嚟親都買啲糖食嘅。聽到啦 ，budget cut 啊！間咧，另外有間餐廳係意大利餐，喺呢度附近嘅，好好食嘅都。哇，好靜啊！咧呢間堂啊，
次次嚟親都買，不過老婆落咗指令，屋企好多糖，多到劈嘅實要。咖啡少啲。有咩睇？order 咗呢個啦，唔知叫咩名啦，同埋呢個檸檬塔啦，咁咪試下先。檸檬塔先，呢個甜啲啲啊，我中意呢個多啲。成個旅程逗留啊，唔計車程都唔夠半個鐘。住喺Half Moon Bay啊，就真係冇乜嘢選擇㗎食嘢。你唔好話揾日本菜啊，中國菜都少。西餐啦，好似食 pizza 啊、pasta 啊嗰啲啊，多少少選擇啦。咁我而家又翻出去食晏晝啦。今日真係好大浪，同埋影埋嗰個岸嗰度啊 ，cliff 嗰度，係啦，3好大浪，得啦 ，thank you，得啦，得㗎啦。